大家好，我係 Y Y， 今日係2025年11月26號，香港時間下晝大約3點鐘。係啊 ，Y Y 咧今日咧終於都講到蛇啦，就係講2026年啊生肖運程片啊吓嘅屬蛇嘅朋友咧個生肖運程係點？咁咧今日呢條片係今趟做呢個生肖片裏面嘅第6條片，前面就做咗鼠牛虎兔龍啦吓，咁啊，所以排到嚟咧，而家咧就係龍之後就到蛇啦咁樣。咁啊，而今日呢條片咧，或者今年咧呢個生肖呢一 round 生肖片咧，就屬於我其實係第4年做生肖片嘅。咁呢度非常非常之感謝有一啲咧，由我個台得幾十個人、幾百個人開始陪伴到我大，等到佢而家4年啦吓。有啲話俾我聽，我條片出佢哋都睇噶吓，咁樣樣啦。嗰啲朋友非常之多謝你哋嘅支持啦，全靠你哋支持，所以我可以去到。而家咧，雖然嗰啲片唔係多人睇，但係我都仍然 keep 住做嘅咁樣，因為我都見到其實嗰個嗰啲 view 數咧，其實一路喺度長大。咁啊，多謝你哋陪伴住我大，去到而家個台差唔多就嚟啦，向緊咧呢個1萬 subscriber 個大關咧去邁進。好，咁咧就今日呢條片咧就如同上次上嗰5條片咁樣嘅風格啦，都會同大家咧講一講你哋嘅生肖，即係蛇仔生肖咧嚇嗰個喺丙午馬年啊，呢個咧強火嘅。亦都叫做赤馬紅羊年嘅赤馬年啦嚇，咁咧呢個強火年咧，究竟咧有啲咩特色啦？會為唔同年份出世1929年至到2025年之間出世嘅唔同嘅蛇仔嘅朋友，有啲未出世，其實係嚇，仲有嚟緊呢，仲有兩個月俾佢哋沖集出嚟嚇咁嘅樣。咁咧就係大家嗰個生肖咧會各有多點差異特色咧咁樣啦，以及會為大家咧整體咧打分嘅。咁咧，如同我之前幾條片咁樣啦，咁我都係有為該個生肖咧嘅朋友咧去畫咧呢個咧春鼠圖、春牛圖咁啊。今日咧就為大家咧就係畫呢個春蛇圖啦嚇咁嘅樣，我自己叫佢做春蛇圖啦。咁咧就係咧畫咗呢幅圖畫出嚟，而另外咧我亦都咧 order 咗咧 AI 咧幫我咧為蛇仔咧嚇就做一個生成咧。嗰個蛇仔朋友嗰個運程啊，咁啊而家花下邊幾秒時間，大家睇一睇。好啦。咁啊，大家大致上睇，我都要 loop 多幾次俾大家睇嘅吓。咁大家有冇留意咧吓？我個AI 生成圖咧，同我呢個手畫圖咧吓之間有啲乜嘢相似嘅地方咧吓？咁咧就係咁咧，首先都有條蛇啦，主角嚟噶嘛吓，有條青蛇，我專登安排條青蛇。咁咧就兩個咧都喺度食花嘅喎吓，咁樣啦。另外咧兩條蛇咧都係咧有個皇冠喺個頭頂嗰度，以及咧佢哋個頭頂咧。有3粒星星嚇，嗰3個 cons 型嘅星星啊嚇，即係嗰啲銀仔咁樣嘅星星嚇喺度咧碌嚟碌去嗰隻咁樣樣嘅。咁咧就以及咧嗰條蛇咧大致上咧覺得咧都係幾輕快幾開心嘅嚇。咁咧就一陣間咧喺下邊咧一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啊，究竟點解 Y Y 會咁畫咧？以及咧嗰個生成圖嗰度咧我就冇 order 佢係留喺火場嚇咁樣樣。咁但係咧如果係畫呢度咧，我就畫咗係條蛇咧喺火嗰度。原因咧係因為下年丙午年啦，而家亦都係九運啦，咁屬於係最強火180年裏面最強火嘅一年噶啦嚇。咁所以咧我就畫到周圍都係火嚇。咁啊嗰條蛇咧，但係喺火堆嗰度咧係好悠閒好 relaxing 噶喎嚇咁樣。好啦，咁啊先講第一個特色啦，就係咧點解我會畫佢咁開心啦，仲喺度食花啦嚇咁樣啦。咁咧我就呢度咧就要真係恭喜蛇仔嘅朋友啊，因為咧你哋有機會咧會係丙午年裏面最好嘅生肖。我暫時做到呢度為止，即係錄咗6條片啦。我覺得蛇仔係好有機會係問鼎下年呢個馬年裏面最好運程嘅生肖嘅嚇咁樣樣。咁咧就首先咧就係
冇犯太歲之餘咧，仲會太歲添喎。咁啊，本身會太歲即係會合個會啦。早幾日早個幾星期，大家會應該如果有留意，我有一條出俾呢個生肖虎嘅老虎咧，個老虎年嘅朋友咧，就喺下年咧就會出現咧一個合太歲，而蛇咧就出現會太歲。咁咧呢啲其實都係好嘅。我諗你好少聽啲師傅講，有啲師傅甚至乎都唔知道嚇咁樣樣。咁咧其實呢啲會合太歲咧都係啲吉象嚟嘅，主咧係和順咁樣嘅嚇。咁啊所以咧我呢度畫咗個唔記得有顏色嚇咁樣樣。咁咧就係係一個吉象嚟嘅嚇咁樣樣。咁咧就先有呢樣嘢打底㗎啦嚇咁樣。跟住第二樣咧就係咧頭先嗰幅圖畫啦，兩幅圖畫咧就見到我畫咗3粒星星啦嚇，同埋咧兩條蛇都有個皇冠嘅喎嚇咁樣。咁啊先講3粒星星，咁咧因為咧吉星好多，而咧多得嚟咧仲係火啊嚇，蛇仔嘅朋友啊嚇，你哋嘅吉星啊下年啊係火都同錢有關係啊，真係好少將佢哋咁樣即係串連到遇到喺埋晒一齊喺同一個生肖裏面，仲要唔會受到呢個即係犯太歲嘅影響咁樣樣。咁嗰3粒嗰個賺錢星咧，分別為之官祿星啦、俸祿星啦，同埋呢個6分星啊嚇咁樣。咁咧就係所以咧，依幾顆星咧，其實咧就係咧非常之適合一啲打工嘅朋友啦。咁啊，亦都咧，尤其是咧適合一啲做公務嘅嚇，做公務嘅蛇仔朋友啊嚇咁樣。咁啊，公務咧當然可以係，譬如係啲 civil servants 啦，即係公務員啦，亦都可以係咧。如果你係做嘅公司咧係涉及一啲公營事業嘅話，譬如水利啊、發電啊、交通啊嚇，即係譬如九巴啊嚇嗰啲咁樣啦，公共設施啊，或者係航天啊，或者係公共教育啊，譬如官校啊，或者係嗰啲公管啊，即係公共管理，譬如係警察啊，或者係海關啊，或者係即係律政啊嗰啲咁樣咧，都係非常之好嘅星嚟嘅，會比較容易咧見到有升職加薪啦，同埋甚至乎咧就係咧有啲公職出現嚇，有啲公職有公領啊嚇咁嘅樣，我呢度寫公分嚇。咁啊而同時咧，因為咧下年咧蛇仔嘅朋友咧，再加有一粒星咧就叫做天官星，咁所以我就畫咗個皇冠咧俾嗰條蛇仔，就係咁解。天官就係賜福嘅，會有福星嚟嘅吓，咁所以咧你好似係天官星，再加埋呢個嗰啲上面啲6分星咁樣咧，真係會覺得會唔會係有啲即係一個皇冠笠落去你嗰度？咁咧我都好期待吓，蛇嘅朋友下年咧如果真係有啲個別咧遇到啲好真係好正嘅運程咧，真係咧喺我啲最新嗰啲片度話俾我聽，亦都可以揾翻呢條片出嚟咧，下邊咧 drop 低鼓勵下大家屬蛇仔嘅朋友嗰隻咁樣。咁咧而最重要咧就係除咗頭先所述嘅吉星之外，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嗰5條生肖片就知道啦，條生肖片咧我都有空星嘅，但係蛇仔生肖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係接近真係冇水化，即係冇我可以叫做冇空星，就算係嗰啲都係一啲好輕強嗰啲咁樣咯。其中譬如我留意到有亡神星啦，咁但係其實我都冇寫出嚟，原因咧係因為我唔覺得係啲咩嘢，以及咧譬如好似亡神咁其實都係對於嗰個所屬嗰個生肖命主嚟講咧，其實都係一啲謀略，即係主有啲謀略。只不過如果咧用得比較過度咗少少，就可能會帶啲唔係幾好嘅嘢，譬如可能影響人緣。咁但係咧，如果你本身係即係足智多謀啲咁樣嘅話咧，就其實就唔會影響人緣啊，亦都唔使話好大氣場嗰隻咁樣，就唔會影響人緣啦嚇咁樣，或者唔好成日度人哋咁就 OK 嘅啦嚇咁啊，所以咧。我呢度寫YY description 呢個蛇仔咧喺於我嚟講個運程係奧運跳水嘅比賽裏面冇水花接近零失誤嗰啲生肖嚟嘅咁樣，咁周圍俾啲星星花花嗰啲咁嘅包圍啦你見到嗰個生成 AI 生成圖嗰條蛇好喺度咬花咬得好開心咁樣樣。
好啦，咁咧我就提一提咧，因為咧即係蛇仔嘅朋友真係相當之唔錯啦，以我睇到，咁咧就希望你哋可以善用呢年咧去做你哋想做啊，或者可能一啲公職啊，即係俾心機去表現啦。咁另外咧就係因為即係叫做有餘有剩啦，希望你哋咧可以做啲捐獻啦，捐錢幫下人啊嗰啲咁樣啦。咁咧就叫做咧即係既然自己有能力有餘有剩俾啲力幫自己積福幫下人咁樣，好嘛？好啦，跟住咧就係咧講一講咧唔同年份出世嘅蛇仔蛇女朋友咧會有點乜即係我留意到嘅嘢啦。首先就係 BB 仔今年出世嗰啲啦仲有啲未出世嚟緊2個月先出世嗰啲小 BB 蛇啦咁樣啦。大致上我見到健康聰明冇乜特別嘢嘅咁樣，咁咧就亦都歡迎你哋到來嘅及未到來嘅都歡迎你哋嚟到呢個呢個人世間即係去睇下啲唔同嘅嘢咁樣樣，過嚟修煉咁樣。跟住咧就係13歲咧嗰啲蛇仔就2013年出世啦。咁呢啲蛇仔咧，咦人緣唔錯，有桃花添，可能有啲隔離有個女同學男同學中意都未定喎。咁幾多貴人嘅。不過咧我就要叫一叫你哋咧就要留意一下啲飛嘅嘢飛物因為我見到有啲即係有啲象有啲即係我哋講氣象啦，要有啲飛嗰啲嘢咧就要留意一下咁樣啦，所以小心啲波餅啦，掟波餅啦。另外咧就如果打風嗰啲咁打風落雨翻風嗰啲咧就唔好走出去追風如果爹哋媽咪睇到呢度嘅，提一提佢哋。跟住咧就係2001年25歲嗰班朋友咧，你見唔見到我寫啦 best snack 噶啦？咁咧就係真係咯，我見係咁多嗰個蛇仔年份出世咧，呢個咧都可算係真係最好嗰個蛇仔啊！咁咧就係你哋咧，如果係仲係讀緊書啊，或者想申請，唔知係咪會申請讀博士咁樣，咁咧就係咧會容易成功噶。另外福星又多咁樣，咁所以咧就係真係好多嘢聚埋一齊咯。只不過咧輕微咧少少即係提一提你哋咧，就係咧買一啲鞋咧，係尤其是女仔啦因為中意着拖鞋啊嘛，買啲鞋咧靚少少，唔係話外形靚少少，而係穩陣少少啊，包好腳，包好腳趾啊，驚你哋即係會遇到有啲係即係譬如即係跣親就鬥對鞋夠絕地嗰隻咁樣，咁或者行山嗰啲咁樣都係好靠對鞋啦咁樣防止啲意外扭親嗰啲咁樣啦，咁所以買對好啲鞋跟住咧就係1989年咧37歲咧嗰班蛇仔嘅朋友咧，又係一班咧，另一班咧，我覺得咧又係好好運程嘅，係另一班我覺得係最好嘅蛇仔。我諗係如果同25歲嗰班咧，係可能係25歲嗰班好多丁，但37歲嗰班都係非常之好。咁咧就係咧主要咧係嗰個六星嗰個六氣即係個錢嗰六星再加添即係已經夠多，仲要再加不爆晒棚嗰隻咁樣，咁我估計你哋真係會賺到啲錢咁所以我就會覺得你哋即係既然下年於你哋嚟講都係順年咁樣嘅話咧，我 assume 啦你啲八字冇乜其他即係嗰啲刑沖或者係俾我留意到嗰啲八字有啲乜嘢即係逆氣啦，否則嘅話咧就係都可以真係稍為比平時咧，譬如做啲投資嗰啲咧稍微薄少少，唔緊要譬如我諗最盡博都50% 啦咁樣啦，咁或者普通咁樣博多20% 嗰啲咁樣啦咁咧就而另外若果你仲有考一啲譬如專業試讀緊啲唔知啲咩嘢嗰啲咁樣嘅話咧，都會係讀到做考到讀到咁樣。而年內咧，你哋呢班蛇仔咧仲加有一啲威比較威風嘅氣象所以我預你哋咧嗰個決斷力同埋咧個人做嘢講話事，譬如當話事或者要做嘢個力水係比人哋為之強即係側邊比其他生肖為之強啦咁樣，咁咧就所以可以善用咯咁譬如你係一啲管理層嘅咁樣啦，你可能發現話點解今年講老細又肯，下邊同事全部喺度跟住咧我好似即係推少少力都好似變咗好大力嗰隻咁樣咁樣咯。
嗰個威氣比較強嚇咁樣。咁啊，不過留意嗰個人緣咯，因為有時過度 apply 個威氣，令人感覺恐懼又唔好啦嚇咁樣。咁啊，多啲幫下一啲身邊啲同事朋友嚇。1977年咧就係49歲嘅嗰班朋友咧就係又係唔錯嘅喎嚇，儲錢啦、賺錢啦都係順利嘅喎。咁啊，而另外呢度佢哋咧就寫咧投資可以加多20% 嚇進取啊。跟住1965年61歲嗰班朋友又係俾我見到又係賺到錢，即係佢唔係普通就咁我頭先所形容嗰啲賺錢嘅即係吉星之外咧，佢即係唔單止嗰啲嘢，仲要再加，咁咧就係又係就賺到錢收到錢咁樣啦嚇。不過咧，如果係男仔嘅蛇咧，我就要同你哋講一講，你哋要小心今年咧，可能你會遇到比較強度高啲嘅女色主動過嚟嚇，譬如嚇露個膊頭俾你睇啦，係你單眼啊嗰啲咁樣啦嚇，咁咧就係真係要小心佢哋嚇，咁因為要我睇就唔係好嘢嚟嘅。咁啊，另外咧就同時咧就唔好咧隨便鬧老婆，因為咧你可能會發現咧阿太太咧今年咧即係下年啊，就係馬年咧個情緒有啲反覆啊，個人咧成日都唔知個心唔知去咗邊度噶嚇，嗰啲咁嘅樣，咁唔好加鬧佢，由得佢嚇，等佢過咗嗰道氣就 OK 噶啦咁樣咯。咁啊，因為我見到咧即係對內就太太會有咁樣啦，對外就會有女色啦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就要同啲男仔蛇講一講嚇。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唔好激嬲太太之外，亦都要主動 stop 嗰啲女色，即係我打個譬如你去飲茶，咁咧就係有個女侍應咧就唔知點解成日對你非常之好招呼，成日單你眼，然之後成日挨身挨細嗰啲咁樣咧。我就會勸你唔好去嗰度飲茶住，cool down 一排先嚇，3幾個月先去揀下第二間嚇，主動避開佢哋。唔係好嘢嚟㗎嚇，好啦，跟住咧1952年咧73歲嗰啲朋友咧，人緣相當唔錯啊，叔嚇或者阿嬸嬸，咁咧就係貴人啊嚇，唔錯啊，人緣唔錯啊，咁咧我只需要提少少啫，你哋可以不妨咧係戴頂帽嚇，保護個頭咁樣咯，咁咧就係另外咧就多啲留意地下睇清楚，唔好跣腳之外，亦都要留意下個頭頂上面發生緊啲咩事？如果上邊咧見到有人喺度，譬如即係即係抹玻璃啊、油啊、什麼嗰啲喺度搞天花，唔知啲乜嘢嗰啲咁樣咧，就記得快啲走得快啲啦嚇咁樣。咁咧就因為係有跟住上空有啲嘢唔知即係嚇親你咁樣啦。總之就係避一避開。跟住咧就係1941年85歲咧嗰班蛇仔咧好叻啊！你哋即係老當益壯喎，85歲咁咧，以我見到咧人緣好好啊。另外咧就係你哋咧要咧 check 下對鞋啊，同埋增加咧個腳嘅力啊嚇，嗰個腳啊要即係主動啊做多少少活動咧，增加個靈活性同埋嗰個力量嚇咁樣啦，因為有可能會有啲急步。要突然之間咧，可能你係無奈地必須要跑得快啲嚇，或者係譬如我當即係前面有啲嘢踩到咁，你都要識得縮腳咁樣，咁都要隻腳都要夠快啦嚇咁樣。咁所以咧就係都係對鞋要穩陣咯嚇，咁樣包好對腳，同埋要啜到地下嚇咁樣，地嗰個鞋底唔可以太硬咁樣，如果咪容易跣咁樣啦。嗰啲山膠底啊嚇，比較嗰啲凹凸比較粗啲咯，會好啲嚇咁樣，絕地啲嚇咁樣。跟住咧，如果你係97歲1929年出世咧，嗰啲蛇伯伯蛇婆婆咧，哇真係好犀利，差唔多近100歲啊！祝你哋，希望你哋呢個長命百歲嚇，仲有幾年就可以長命百歲啊！叫做嚇咁樣，仲有錢用喎嚇，甚至乎其實我覺得仲好似賺到錢添。跟住咧，另外咧有啲虎威嘅情況出嚟啊嚇，即係有啲威風啊嚇咁樣，唔知威喺邊度咧嚇。不過始終淨係一個97歲咁樣嘅即係年紀嘅老人家咧，話俾大家聽，佢97歲咧都已經夠威。我早一個星期度咧遇過咧有一個94歲嘅可以叫婆婆啦，哇！但係睇上嚟
只係去到好似咩咧，好似汪明荃咁樣，好似70幾歲咁樣，真係好犀利嚇。咁咧就即係請教佢，佢點保養㗎阿姨姨咁嘅樣嚇。咁啊好戥佢啊，開心好鼓舞啊，覺得見到呢啲咁大年紀仲好健康嘅人。好啦，跟住整體分數咧，就若果以5分為滿分嘅話，每個項目咧就會咁樣打。哇，事業真係咧爆晒標啊！5分俾足晒，好爽快呢！寫呢個唔使諗就5粒啦。財運我頭先講話 5 stars 就為之 full mark 嘅，其實我俾6分都得。咁咧就不過都係睇一睇下。有餘有剩嚇就幫下人嚇，跟住咧另外咧健康咧我就4粒半啦，正常啦，愛情4粒半啦，正常啦，感情啊4粒半啦嚇，正常啦，咁啊個別有啲特別人緣好添啦嚇咁樣，咁咧所以整體分數咧打得相當之高啊嚇，95分，我睇下仲有冇啲其他生肖可以高過95分先嚇咁嘅樣啦，咁咧就只係另外第3次題記得捐少少錢嚇咁樣咯。好啦，咁咧就祝咧去到呢度咧就係大致上咁樣啦，蛇仔嘅朋友祝你哋咧下年咧話財源廣進啦嚇，萬事勝意啦嚇，財源真好廣進嗰時，你記得 feedback 話俾我哋聽啦嚇咁樣樣。咁咧就今日暫時去到咁多，咁廣告就呢度順便買埋啦。咁就如果大家係第一次睇我呢條片，多謝你哋 click 入嚟我 channel 啦。咁我本身嘅 channel 多講啲玄學術數、風水、八字命理、奇門遁甲、西洋占星等等嘅相關嘅話題，所以大家若果對呢啲 topic 係有興趣，記得 subscribe 定我 channel， 撳埋隔離小鈴鐘。另外，如果大家想揾我睇八字風水擇日改名、下年流年或者係有啲問事咁樣嘅話咧，都可以不妨留低你個 message 去我個email 嗰度。咁咧就片頭嗰度見到我有個羅間轉下，就跟住有個有段音樂喺度啦嚇。咁跟住咧就有個 email 就見到向上升風水 yy@protonmail.com， 喺描述欄亦都會見到，留低咗 message 俾我之後，預我半日時間到出嚟同大家接洽，我本身有接洽相關嘅生意。好，今日暫時咁多先。